歡迎翻嚟第二節嘅都市閒情。除咗咧有龐愛蘭小姐咧，我哋亦都係請到咧東華三院悅豐成長中心嘅社工啦，穆漢欣小姐咧，同我哋加入今日嘅話題㗎。唔該晒麥小姐㗎嚇。咁今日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毒品嘅禍害啊。其實除咗咧係對身體有害之外咧，其實都係犯法㗎嚇。係啊，冇錯啊。其實吸食毒品咧最高嘅刑罰咧就係監禁7年，同埋罰款100萬，同藏毒一樣㗎。都好嚴重啊。係啊。咁其實因為最近因為青少年即係吸食毒品嗰個新聞啦，就係得到大家嘅關注啦。咁其實係咪個情況越嚟越嚴重咧？其實睇翻我哋04至07年過去3年咧，睇到個升幅有成34%啦。咁同埋睇翻08年頭3季比起07年咧，個升幅都有18%嘅。咁個嚴重性係有喺度嘅。咁同埋咧係2007年咧係首次咧，我哋講緊嘅危害精神毒品咧係高過我哋傳統嘅毒品海洛因㗎。係啊，咁係咪即係我聽過話11歲就有啲係已經開始就係吸食呢個毒品？係啊，喺我哋嗰個禁毒處嘅資料顯示係咁嘅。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平均年齡咧而家係去到15歲嘅。有一次有個外展社工同我講咧，係佢接觸一個細路係最低係8歲已經首次接觸毒品添啊。8歲啊，非常之年青化。8歲咁樣先奶嘅啫喎，可能仲要識食毒品啊，真係咁啊離譜咗啲嚇。不過我想知一樣嘢就係即係最近咧，大家真係非常關注即係藝人涉嫌藏毒或者係吸毒嘅事件。其實對青少年有啲咩影響呢樣嘢？我覺得絕對係一個負面嘅影響啦，因為不嬲即係青年人嘅偶像就係可能佢哋型啊、潮啊、煙嘅指標嚟㗎嘛，即係會衣着模仿佢哋頭髮模仿。咁而家佢哋都食埋毒品喎，咁啊俾人覺得啊呢樣嘢其實好普通啫，冇乜所謂啊，佢咪好似正常人一個，仍然可以唱歌、拍戲、跳舞等等。咁就同我哋一貫宣傳話會影響個身體，就好似即係相反咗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藝人咧更加需要以身作則啊，冇錯，俾年青人有一個好嘅榜樣。咁正正睇到我哋睇嘅個案咧，就係話可能即係呢啲年青人咧嘅偶像啦，做咗錯誤嘅行為嘅時候咧，其實佢嘅將來嘅前途咧都會受到影響啦。咁嘉麗不如同我哋講下，究竟本港係禁毒嗰個宣傳足唔足夠咧？嗱，其實咧永遠都有改善嘅空間嘅。咁但係喺我哋去年呢，做咗一系列嘅宣傳，譬如不可一不可再，向毒品說不，向遺憾說不嘅宣傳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做咗一個電話嘅調查啦，同埋一啲焦點嘅小組嘅調查嘅。咁就嗰個效果咧都幾正面。咁但係咧希望咧我哋其實都會拍一啲新嘅片嘅。咁希望咧更加咧係着墨喺一啲可能針對唔同嘅群體咧係再去做。咁當然啦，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亦都希望咧喺教育嗰方面做多啲工作，譬如喺家長啦、老師啦、社工啊等等咧，其實希望大家互相合作，有一個關懷嘅文化，令到我哋年青人咧係脫離毒品嘅。麥小姐喺接觸個案裏邊咧，會唔會話有啲年青人咧睇咗呢啲宣傳片咧，即係對佢都幾深印象啊？會唔會嘅？會啊，尤其是其中一個咧講話，即係阿醫生講話會手震啊、去廁所啊點點，咁就真係嗰段時間真係多咗啲年青人打電話嚟問話啊，我其實真係食K 仔啦，咁咦又去廁所頻密咗喎，係咪真係有關啊？咁樣即係佢哋都會好認同呢啲嘅廣告，呢啲宣傳片廣告。開始擔心自己啦。OK，咁麥小姐，咁啊如果即係你啊最前線咧接觸到即係譬如啲青少年嘅，咁咧同你講下啲個案啦，佢哋有啲乜嘢即係共通點啊？第一年輕化啦，即係好似頭先 Scarlett 講啦，10幾歲，我哋而家大部分嘅個案都係由13歲到廿零歲啦，而我啱啱就同中心即係做咗個內部嘅調查啦，咁就由我哋08年嘅4月1號至到今年嘅2月底為止，我哋中心大概300個個案中，其中有128個仍然係中學生在學人士咁樣啦。咁另外個共通點就係以吸食 K 仔為主啦。頭先所講話咩解悶啊，即係好奇啊、朋輩影響呢啲都唔作多講啦。另外就係我哋睇到咧，佢哋首先係間歇式吸毒為主，即係我哋所謂嘅 take party drugs 啊。咁令到佢哋咧初期嗰個上癮嘅症狀唔明顯，對身體嘅破壞都唔明顯嘅時候，佢哋會覺得係冇事嘅，我間中食下藥氣過咗就冇嘢啦，唔會上癮嘅，佢哋有意識啦。咁所以呢個正正就講呢個隱蔽性比較高咯。咁變咗咧，當佢哋發現佢哋有問題嘅時候，可能已經係2-3年之後。所以我哋有數據顯示咧，就係話如
如果即係俾社工咧頭一次，同埋咧啲警察咧捉到嘅年青人咧，其實佢差唔多咧吸食咗2年或以上㗎啦已經。哦，咁嗱家長呢個隱蔽性咁高啦嚇，咁家長或者老師點樣可以睇到自己嘅子女或者學生有冇吸食咧？有冇可以俾大家？都可以嘅，不過當然啦，你要有好多嘅其他嘅原因，唔係話我哋講完之後咧，佢有咁嘅症狀就係一定係嚇。咁但係咧，首先家長同埋老師咧要平靜啲先得，即係唔好太過緊張，大家一齊商量。咁咧就係我哋睇翻個人先啦，譬如佢會唔會講嘢説話含糊啊、神志不清啊，或者有啲狂暴嘅行為啊等等咧，其實我哋都要留意啦。咁第二咧就係譬如佢嘅新房啊或者新carry 嘅嘢咧，會唔會係有一啲譬如啲果汁嘅盒啦，有2條管啊，或者有啲管啊、有啲紙啊等等啦。咁仲有咧就係佢會唔會喺過往嘅朋友之中咧，而家舊嘅朋友又冇啦，揾啲新嘅朋友講嘅説話裏邊又有啲E仔啊、K 仔啊、啲毒品嘅名啊，咁嗰啲都要留意嘅。咁係另外咧就譬如成日早出晚歸啦，或者一係就成日匿喺房，你唔知佢做乜嘢啦。問你攞嘅零用錢多咗啦。咁另外就留意下佢嘅房或者垃圾桶會唔會有啲好細個嘅藥袋仔，入邊仲有啲粉末，或者一啲大概2寸乘2寸咁大張嘅顏色紙，又係可能有啲粉末咁樣啦。嗰啲係佢哋包毒品嘅。包毒品可能係 K 仔啊，或者好似可卡因嗰啲都係粉末狀嘅。咁另外就係佢平時冇鼻敏感，或者你覺得佢都唔係傷風，但係又會無故成日都喺度咁樣索鼻啦，或者係明顯嘅就係可能又成日都好似好攰啊，成績差咗好多啊，同埋就係好明顯咁樣就去廁所頻密，咁呢啲都係。仲有一樣嘢咧，就記住咧，就係有時屋企可能唔見咗啲嘢嘅，去賣咗啦，因為佢要錢咧嚟攞錢。咁所以咧呢啲症狀咧就係一啲我哋可以睇到嘅症狀，但係你都要同佢商量嘅，未必一定係嘅。OK，咁啊真係好微細咁樣去發現啦。咁如果真係發現咗，咁想尋求協助啊，點可以即係揾到啲幫助？其實咧就除咗我哋講緊咧學校嘅社工可以幫手啦，咁社區我哋都有唔同嘅中心可以幫手嘅。咁當然啦，除咗中心之外，亦都有啲熱線咧係可以打啦。咁我哋有個熱線嘅，就係23668822嘅。咁東華三院咧，係我哋都有一個東華三院粵風戒毒熱線啦，電話係28841234嘅。係。咁啊，除咗係呢樣嘢之外咧，喺嚟緊有冇啲咩嘅大嘅計劃係宣傳呢樣嘢係嘅？或者配合呢一個嘅即係社會嘅需求啊？其實會嘅，因為我哋講咗咧，就係話社會所有人嘅參與係好重要啦。咁所以咧首先我哋喺4月咧應該有個家長嘅資源套啦，教佢咧係溝通嘅技巧之外咧，點樣辨識咧仔女係咪吸毒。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會喺學校咧推行一個叫做唔係強制嚇自願嘅驗毒計劃。但係首先我哋會做咗啲咩咧？就係今年會做咗研究先。咁然後出年咧就會做一個叫試點嘅計劃喺本土嘅學校，咁然後再咧係去改善下，然後先再去推出嘅。咁第三咧就係一個強制嘅驗毒計劃。咁個目的咧其實係希望咧能夠咧係將一啲即係年青人咧早期吸毒嘅時候，早啲去揾佢出嚟，去幫佢哋嘅。咁所以咧初期我哋揾到佢嘅時候咧，都係希望咧係通知佢家長啦，同埋咧係俾佢咧係有一個強制嘅即係戒毒啦，希望。咁之後先係話懲處嘅啫。咁所以最主要目的唔係呢一樣。今日強制驗毒計劃其實係點樣進行咧？會唔會係學校都要㗎？我哋而家講緊咧就係學校就係自願嘅，但係出邊咧就係強制嘅。咁點解我哋要咁做咧？就係因為家長咧喺我哋過往經驗咧，差唔多要3至4年咧先發現自己仔女去吸毒啦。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其實嗰樣都係好重要。法例咧賦予，如果警方咧係有咁嘅權力嘅時候咧，其實可以幫到我哋早啲揾佢出嚟。咁我哋希望咧喺今年嘅4月咧就有諮詢文件出啦。咁希望各界人士可以俾多啲意見，等我哋可以夾雜嗰多啲人嘅意見，有個共識咁樣。或者即係其實喺即係吸毒嘅人士，即係青少年啦，咩人嘅協助佢哋係最重要咧？其實我覺得個關係互為緊扣，好似 Scarlett 咁講啦，即係海關啊、警方啊、禁毒處呢啲即係必須啦。咁另外我哋建議醫院啦，可能提供多少少資源俾呢班即係年青人去做啲身體檢查啦。咁另外我哋社工即係都會係去做一啲輔導啦。咁亦都希望即係學校唔好覺得家醜不出外傳。有冇發現啲學生我揞住，其實即係主動開放俾我哋，即係去同佢哋可能係去做個案啊、小組輔導啦。咁另外咧就頭先
講啦，個家長資源套咧就係我哋出嘅，叫做不可一不可再，無毒家教有妙法，家長禁毒教育資源套，咁都會即係希望透過呢個即係講即係呢個資源套都可以教到一啲家長啊、老師啊，甚至乎係社工都係識得用呢套嘢去即係預防或者係處理即係青少年吸毒嗰個問題咯。唔該晒，亦都非常之清楚。今日唔該晒咧，就係麥小姐同埋龐小姐啦，咁清楚講咗。如果大家咧真係咧有小朋友咧，就真係要睇清楚佢哋究竟有冇吸毒啦。轉頭翻嚟我哋再見。